歌嘅，即係有之前就係呢個係個宣傳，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宣傳，即係我哋都係用翻好好啦 Alpha 啊。係啊，我哋係有晒 template 嘅，如果大家想舉辦嘅話咧，係呢啲全部有晒㗎啦。係啊，我哋只不過係網上，即係我都係負責 download 嗰個嘅啫。跟住我就將啲 resources 就放喺一個 platform 俾，可能我哋每一堂都有唔同嘅organizer 同埋，即係我哋都會有個 roster 咁樣去show 翻每個人有各司其職咯。即係可能有啲人咧就因為我哋係hybrid 嘅，即係有 face to face 亦都有online 嘅。咁我哋有個 IT 嘅事工啦，跟住我哋又有負責訂飯嘅啦。其實我哋有好多都係大家其他同事share 俾我哋應該要點做，我哋就跟住個 schedule 去同埋我哋個 resources 一齊去舉辦呢一個 Alpha 嘅。咁我見到有好多組嘅喎，你哋有幾多組咧？大約一開頭係多人啲嘅，跟住之後可能會逐漸咁樣少啲人，但係我諗 in general 我哋都應該有6、7組，有2組係 online 嘅，跟住有5組係 face to face 喺公司度舉辦嘅。咁同埋都知道有好多年青人喎，喺當中參與。係啊，我哋都有2組，可能第3同第4組都好年青，其實大部分都年青嘅，只不過再年青啲啫。第3同第4組。咁即係有幾多咧係未信者咧？即係佢哋可能都係。我諗有7、8成都係7、8成嘅，但係我哋唔係淨係邀請我哋AIS 嘅同事，可能call I 啊，即係呢度都有啲好熟嘅面口，都邀請咗，係啊，就帶咗唔同嘅同事嚟嘅。咁所以係跨公司嘅，其實係啊，呢個係跨公司，不過係觀塘，即係因為要近，因為我哋喺 lunchtime 度舉辦，所以要喺附近嘅公司先可以嚟到 join face to face， 而嚟唔到可能喺地盤嗰啲咧就 join online 啦。咁都好欣賞你哋喎，因為你哋咧係同步喺唔同嘅地點裏邊咧係一齊進行嘅，咁甚至乎有啲喺地盤嘅同事都可以跨越地域咁樣參與，咁係好有效率。咁咧就知道你哋好有趣喎，佢哋係有旅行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覺得上完10堂之後唔可以冇嘢拎翻走㗎嘛，咁我哋都諗住一齊去一個小旅行啦。咁我就負責我同埋另一個同事一齊 organize 呢個旅行嘅。咁當日我哋都有即係編排咗我哋去郊外，可能我哋覺得郊外係最容易接觸神嘅一個地方，因為係唔似喺公司係一個可能 conference room 啦。咁我哋就舉辦咗一個小旅行，咁我哋都係會喺即係好開心，我哋都公司有 fellowship， 我哋會有牧師同我哋與我哋同在，仲有2個同工，咁佢哋咧都帶領詩我哋嗰日，同埋我哋都有啲同事都帶唔同嘅親人，有小朋友，係啊，有好多小朋友，我都冇諗過咁多人。係啊，咁我就知道咧，你哋除咗即係有旅行之外咧，你哋仲有延續篇嘅喎，可唔可以講下你哋點樣延續咧？係啊，因為我哋 set 咗10堂 Alpha course 啦，跟住可能有啲同事會，咁之後仲有冇㗎？咁我哋就搞咗個 beta course， 而家即係啱琴日，因為我哋都係逢星期3嘅，啱琴日就上咗第7堂。即係我知道咧，其實有啲係參加 Alpha 但係未信主嘅都繼續上緊 beta。係啊，因為 Alpha 我哋覺得係第一個 step 去認識上帝啦，因為Alpha 呢個course 咧係好輕鬆啲嘅，食住聽啊嘛，即係我哋主要都係3個 components 嘅啫，食、睇片同埋傾偈。咁之後我哋而家 beta course 就係比較深入啲，可能係一個 advanced course 啦，我哋叫做一齊睇聖經嘅。係啊，要睇聖經故事，同埋要研究裏邊嘅聖經故事入邊嘅人物啊，又或者自己得着到啲乜嘢啊，都我諗我哋喺個 group discussion 係需要講出嚟嘅。
好好啊！見到你哋即係完咗 Alpha 啲未信嘅同事都唔捨得，我都繼續去參與。咁同埋咧，知道有個故事喎。咁我揾到張相，之前有咩年同我都唔冇喎，呢個唔係我準備嘅，呢個唔係佢準備嘅，因為係佢都講過呢個見證方咧。不如你可以講下，即係當中都有一位朋友係喺 beta 過程裡面就信埋主喎。其實呢個咧都係歸功於Jonathan 嘅，可能我有同埋我諗呢個係即係聖靈充滿住 AIS 同埋大家。咁本身咧，可能我有咩講漏咧，Jonathan 幫我補充下。一開頭咧，口業好似係喺 Alpha 入邊有上過堂嘅，我記得。雖然我唔係同佢同一組，但係佢好似係 online， 有時係 online， 有時係有嚟過嘅，我記得。跟住之後咧，佢都係一樣啦，同小儀一樣遇到一個意外啦。跟住之後，佢就係咩意外？係啦，中風啊，係啊。跟住之後中咗風之後，佢係成身都喐唔到啦。跟住之後佢其實咧，佢同 Jonathan 帶佢翻嚟 Alpha Course 嘅，佢中間有好多即係好多年，佢哋係認識咗好多年一個同學嚟嘅，好似係同學。點解我知咧？係因為 Alpha Course 佢係一個 member 啦，而 Beta Course 咧，我哋邀請咗佢做我哋嘅見證，係見證住佢係由唔信主同埋認識咗10幾年都唔信，但係因為中咗風，跟住 Jonathan 就帶佢去決志信咗主。我仲聽聞咧，阿 Jonathan 話佢就後來係喐翻嘅喎，即係已經入咗主嘅醫治咁。我哋都再一次俾啲掌聲啦，即係神真係好奇妙。咁我哋真係係啦，即係見到其實唔單止係搞嘅同事有經歷啦，即係嚟參與嘅係有好多佢哋即係生命成個人改變。頭先大家聽到小儀嘅分享啦，呢一位口業嘅分享啦，其實佢哋係自己啦同埋自己嘅家人咧，成個家庭都去改變。咁真係好奇妙嘅。咁最後咧我就問下Becky一個問題，因為好多咧嘅弟兄姊妹都覺得心喐喐想搞嘅咁啊，咁但係咧又驚，哎呀嗌唔嗌到人㗎，咁多堂得唔得嘅等等咁咯。我就你哋有成7、8成都係即係未信又有咁多後生仔，我就你哋點邀請㗎咧？咁跟住會講下講嚟聽，你哋係點樣做呢啲邀請工作咧？咁我覺得最主要都係我哋同事，即係 fellowship， 我哋公司有 fellowship， 咁啲同事咧就邀請佢哋嘅。咁我哋每個人咧都會邀請啲未信主啦，又或者信咗但係初信嘅同事啦。咁我覺得主要有3個原因啦。第一個原因就係可能同食有關啦，因為我哋都會提供佢一個 lunch 啦，但係亦都喺公司啦，其實係好近，即係好方便嘅。咁第二就係有啲同事都會以眼神去邀請佢哋啦，可以用眼神嚟邀請。其實係我覺得係即係因為平時傾開偈，跟住之後就算係一個眼神，即係如果佢冇感動嘅話，佢係唔會嚟嘅。即係我哋係逼唔到佢嚟嘅，我覺得係感動咗佢先會嚟嘅。咁第3就冇第3啦。係啊，好啊，咁我哋都俾啲掌聲啦，即係我哋呢邊嘅分享係都提過嚟呢啲去分享。咁其實咧喺即係無論喺 AIS 啦，或者喺希福嘅地盤事工啦，好多公司裏邊啦，我哋見到嘅咧就係真係嘅。如果我哋可以將福音咧係帶到去工作嘅地方裏邊咧，其實真係好重要嘅。咁因為真係唔係每一個繁忙嘅香港人咧，係都係會行入教會去到聽佈道會啊，或者去認識耶穌咁啊。咁但係如果我哋每一日喺返工嘅裏邊就可以將帶入係職場嘅裏邊咧，其實好多嘅生命係好需要見到主咯。咁即係我哋都好盼望啦，嚟緊呢裏邊咧，我哋有機會嚟緊再分享我哋更加多嘅故事，因為我哋好期待咧神好大嘅工作喺建造業嘅當中嘅。咁我哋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咧交翻時間俾係
祭壇嘅弟兄係咪 Terry？